靈玉校長，咪係靈公主。你有冇幫中學老師改個花名？我碌到個 thread 問啲網友，你哋幫中學老師改個最好笑嘅花名係乜嘢？我真係佩服香港人嘅創意。老師嘅花名叫做音樂農莊。我好似有睇到呢條 thread 喎，佢係音樂老師，跟住佢日日化好濃妝翻學係咪？冇錯。以前有個阿 Sir 同 Miss Yang 拍拖，知唔知佢個花名係乜嘢？係插秧。Oh my god！有個教地理嘅老師啱啱放完產假翻嚟，咁啲同學會叫佢做乜嘢呢？地產唔係地理老母。我唔知應唔應該開名啦，不過如果唔開名呢，呢個笑話就唔係好笑。呢個網友呢就話中學有個 bio 老師叫做盧啟信。location 係冇錯。10幾年前基督教中學咧校長，佢安咗一個新職位俾教聖經嘅阿 Sir。咁早會嘅時候咧，就當住全校 announce 呢位老師個 title 咧，即係叫做靈育主任。呢個越諗越好笑。呢個後勁好犀利。係啊，但係邊個靈啊？靈係邊個？哦，姓靈個靈。育就係教育個育。哦，點解冇人同佢講定先嘅？好高質啊！呢個呢個網友好高質啊！呢個啦。哇，佢個校長高質啲啊！好啦，咁問下 Chantel 啦，以前有冇啲改中學老師花名？大家可以判斷下高唔高質啦。有個老師姓李嘅，咁佢英文名就叫 Roman。我唔想爆佢嘅真名啦，但係咧佢真實仲似啲嘅，佢咧叫李露眉咯。以前咧有一個中學嘅阿 Sir，佢嗰個英文名嘅 initial 咧就係 KP，佢就好高興亦都好自豪咁樣同啲佢熟嘅學生就講：我好開心我可以拎到同我一樣嘅車牌 KP。咁但係咧後面嗰串數字佢就冇留意，4876啊。4876係咩啊？七碌四咁樣。百次佬。有冇人同法蘭克相認啊？唔好相應啊！大家呢個阿 Sir 年紀比較大，因為佢冇用 YouTube、Instagram。如果佢冇改呢個車牌，佢今年幾多歲？各位網民，各位 Outcast， 有冇啲你都覺得好好笑中學老師嘅花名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。